我叫喵啊，好多小動物好得意啊。你好似有啲特殊磁場咁，啲小動物全部自動埋嚟嘅。可能我同佢哋講到同一種語言。汪汪 Noah，落返嚟啊！佢同小動物互動嗰陣，真係又 pure 又 sweet。中意小動物嘅女仔一定唔會差得去邊噶。食安仔，你試下呢塊曲奇啊！你頭先摸完狗狗有冇洗手噶？佢哋會清潔自己，好乾淨噶。唔知食安仔係咪唔中意我餵佢呢？摸完動物唔洗手就直接食嘢，有機會感染病菌，引致食物中毒噶。食安仔一定會扣佢分啊！摸完小動物之後要洗手，係為咗防止人畜共通傳染病。呢個唔係潔癖，係基本嘢嚟。我同佢嘅衛生常識就好似兩個世界嘅人咁。唉，唔通我都係注定要單身？只係緣分未到啫，相信你係會揾到一個同你衛生觀念一樣嘅女仔嘅。